嗱，腦電圖咧就係顧名思義啦，就係我哋度我哋個腦皮層發出唔同地方發出唔嘅正常嘅腦電波。咁我哋點做咧？黐電線喺個頭皮，跟住咧度駁路部機，好似心電圖咁啦。睇下我哋前額、左額。左右邊有冇咩唔正常嘅腦電波？正常嘅腦電波咧就好似少少慢慢好平復嘅電波嘅，好細嘅。如果我哋揾到啲，有個地方，譬如講緊係前腦嘅左邊，你見到啲唔正常嘅電波係佢唔係好平復嘅，係好 sharp 一個 spike 嘅，好高啊，好發得好犀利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個病人個左邊前腦嗰個位咧有啲唔正常嘅腦電波嘅分泌出嚟啦，係啦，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幾幫助我哋確診嘅嗰個癲癇症嘅。但係如果個病人完全個腦電波都係正常，但係都唔代表佢係冇癲癇症，因為有陣時我哋係度唔到嘅。係咪因為佢唔係病發嗰陣時，其實係冇分別嘅咧？我都諗緊呢一樣嘢，即係好似你心房顫動，唔係下下都係嗰下你度嘅時候佢顫俾你睇噶嘛？係啦，啱啦。咁有啲病人佢係你度腦電圖，你係度呢一剎那啫嘛。所以有啲病人咧，我哋要收佢入醫院，咁咧就喺間房令佢瞓覺。瞓24小時或者48小時，即係好似我哋心臟科都係咁樣樣，孭住部機睇下個心跳啊，有冇咩唔正常？可能我哋盡晒24小時或者48小時，我哋嘅叫個睡眠嘅腦電波圖，有機會揾到㗎，因為你要48個鐘頭，亦都有機會揾唔到，但係揾唔到唔代表佢唔係癲癇症。